我突然間諗到一個係呢啲咁樣嘅大排檔咁樣啦嘅一個廚師法版。係大排檔都玩廚師認真，我而家法講咗出嚟咧，好撚大鑊。仆街你又俾條菜路人行啦！而家係香港個飲食市場會有翻天覆地嘅改變。係講嚟聽下。點樣咧？即係咧好多時咧，你而家好多時出街食飯，未必真係約到一班 friend 噶嘛。係好多時都係少啦，當同女朋友去食啦。係啦，其實好多呢啲噶嘛。係超多嘅。係，跟住咧，你可以點樣咧？你個餐單咧可以就係 set 一個餐單，就係2人份量，純粹係2人份量。係。 3人份量、4人份量咁樣啦。咁2人份量有得揀幾多道餸？係。2人份量2道餸，2人份量4道餸，2人份量6道餸咁樣啦。咁啲餸一道道咁樣可以點樣處理？咁因為咧，如果你啲人唔係即係啲餐廳唔係唔想整細份啲俾你啊嘛，係事關佢每整一次整細份嘅話，基本上係嘥力噶嘛。係。所以佢一整一定係一大兜收貴啲咁樣噶嘛。係啊。所以唔會平少少俾細份你。巧妙位就嚟啦。係，師兄，你講緊嗰個會唔會就係2餸飯3餸飯咧？好似係。我屌你啊！乜撚嘢事啊？好似唔係，但係2餸飯3餸飯，唔係等先，有分別嘅，有分別。我屌！唔係而家剃完頭之後諗嘢咧，好多時清晰咗好多。